黃心穎呢日出席節目《我愛香港》嘅拜神儀式，嗱，今次佢將會同掌門人曾志偉同埋大師兄錢嘉樂一齊做主持。遇到掌門人心穎 BB 都預咗俾人玩噶啦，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啦。而呢個節目仲會講到好多香港文化噶，即係其實好多都係關於我哋香港嘅文化或者以前興過嘅即係懷舊嘅嘢咯，即係可能以前嘅遊戲啊，以前你成日聽嘅俗語啊嗰啲咯，係啊。俗語啊，使乜講？即係粗口啊？粗口就唔使。其實我覺得有。可能就你好煩咯。其實係啊，我都係啊。蝕咗啊！我好欣賞呢一個文化，係咩？即係我覺得要講得好聽係好難，即係有啲人講得好順暢，而又押晒韻嗰啲，我咪覺得我好欣賞嘅。其實你要練練先係嘛？即係佢可以將自己想發泄嘅嘢借人哋把口講咗出嚟，幾好啊！係。咁我就當我咪話我唔講，你唔好俾呢個樣。我知你講。我咪唔講，我哋有邊個人真係會唔講咧？我真係唔係好想明。